攞咗啦，因為哇，咁快已經頒咗獎啦，已經攞咗。係多謝，係好努力嘅，我亦都得到兩座奧斯卡嘅，係有啲 fans 好努力擺咗屋企嘅，呢個都係攝影嘅獎嚟，大獎杯。仲有冇其他朋友有？咦有咯，我哋不如第一行開先，好冇？多謝有機會可以再分享，因為我由第一次優先場去睇導演同 Natalie 分享，咁因為中間我都病得好犀利啦，係完全失聲，即係好想讚你哋，但我冇聲啞咗，咁所以我要趁住我病完3個月之後開到聲，我必須要多謝咁多位，因為我好感受到即係無論係有滯票場嘅場景定係冇滯票場，其實我都有參加嘅。今次係第7次睇啦，由頭睇到尾，咁每一次都有啲新嘅 insights 嘅。咁同埋好開心嘅一件事係我覺得你哋個團隊好好，因為我唔同嘅時間去問你哋，即係工作人員去，即係嗰套戲裏面啲細節啊嗰樣咧。其實我發覺係 Flash 又好啊 ，IG 都好啦。我發覺睇呢套戲啲朋友仔咧，我哋成日喺度找不同嘅，即係揾好多 hints，我哋去估，跟住有時導演會覆下，即係其他場景滯票場又覆下。咁所以我覺得成套戲我有啲搞笑，其實我大佬平時我睇戲睇7次嘅，咁但係我又發覺喺套戲裏面好似揾到好多知音，即係好多人好中意睇套戲，跟住大家好似好啲嘢 share，咁就我覺得成件事好令人沉迷落去。我咁大佬好似未試過咁沉迷一樣嘢咯。咁最初我真係衰啲講我追星嚟嘅，咁但係後尾發覺我成日都會掛住望住呢啲屋企就其他唔記得咗睇其他嘢。咁跟住嚟到第7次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唔係淨係睇幾位主角㗎，我一路係好中意個配樂，所以我一路喺唔同嘅即係社交平台不斷 urge 大家可唔可以出 OST 啊？見到出咗黑膠版，我真係不斷喺度諗係咪有 CD 版啊咁樣樣。咁所以跟住又好中意啲對白，但係我記憶力又稍差。咁所以即係當今日聽到哇勁啊7月書展有即係個劇本嘅版本就我開心到癲咗咯。咁所以好多謝你整個團隊。希望遲啲都有機會，譬如有 DVD 或者其他嘅地方上映嘅時候，多啲朋友仔睇到。唔好意思，我比較長氣，因為我好珍惜我呢3個月打咗之後可以同你講多謝呢一樣嘢。唔好意思啊，多謝大家。多謝。好多開心啊！多謝。經歷咗好多好多畫面㗎嘛，大家都即刻。哇！係咯，仲要着住我哋團隊嘅 T，好犀利。好，咁我哋繼續同其他朋友傾下吧，一次過傾多幾位先。好。哦，送俾你哋所有人嘅。哇！勁啊！我為呢個香港嘅 artist 寫，你想呢個？我覺得呢個嘢好緊要啦。咁我都睇咗幾次，咁我都好開心今日係見到攝影同埋美術咯，因為之前冇乜機會睇啲 details。咁我其實啱啱就係另外一個美術2蚊佢哋個鋪頭嚟過嚟，即係佢哋開咗鋪頭。咁我都睇咗好細節，你砌好多細嘢啦。咁之前都我一個年紀都唔細嘅人嚟，我係 fundamental 嘅朋友。哇！咁但係睇翻咁年輕嘅團隊做到一件咁嘅事，所以我今日買張飛喺後邊睇，跟住買多張飛喺呢度傾偈。咁我覺得你哋係值得幾張飛嘅。咁我好開心係前後所有你哋中意嘅嘢都喺埋一齊喺一個獎嗰度。咁希望出到 DVD 多啲人睇到，咁所有人都好努力，所有呢啲都好努力。咁我今日買唔到又買係啦，買唔到果汁俾你哋飲啦，不過加油！多謝。嗱，我下一次個 hashtag 係你哋全部都好叻咯，呢個係非常淡定。好啊，多謝晒你啊！係喎，呢個果汁好犀利。好，跟住繼續同下一位朋友傾。好，你好啊。Hello 各位，你哋好。咁其實都分享咗好多啦。咁其實因為今次難得第一次見你知啦 ，Hello。咁其實呢套戲有好多小細節，同埋有好多嘅嗰啲 pass 咧，其實令我好深印象。我自己個人，我覺得個 wave 嗰個咧係我第一次見到已經哇！係咩嚟嘅咧？咁我初初以為純粹裝飾，但係後尾我睇你 IG 有啲介紹過咧，因為原來佢係另外仲有 function 嘅呢樣嘢，我覺得係好犀利。咁所以我今次其實想問一問譬如話套戲咧，即係頭先啱啱聽到原來啲場景係即係重建、不停重建。咁其實如果一啲小細節，即係譬如話蘇星華個 studio 裏邊，其實我見你分享過都有好多。其實喺揾嘅過程啊，你會唔會話邊一件可能你最深刻啊，或者點解會最深刻，或者可以介紹下嗰個道具咁樣咯？唔該。
出發都係嗰個 The Raid 嗰個頌缽嗰個裝置，因為咁啱我哋學識緊一啲想有啲小細節咧，係蘇星華佢想揾靈感嘅時候嘅一啲擺設啊，或者佢自己嘅一啲小玩意去點樣尋找佢嗰個靈感啦。咁啱導演嗰陣時就同我 share 過，想少年時候嘅佢哋都有一個頌缽做一個道具喎。咁我哋就揾咗一個香港嘅音樂藝術家啦，佢就係有一個關於頌缽嘅一個音樂裝置。咁因為其實佢嗰陣時咧，佢喺香港做過展覽之後咧，嗰件嘢係未修復好，但係佢喺我哋拍攝嘅時候都未可以擺出嚟嘅。咁我哋就即係請求咗佢話，可唔可以加工一下，即係趕住喺我哋拍攝嘅時候修復好，可以俾我哋做一個拍攝嘅用途。咁佢就好咁樣